得閒嘅，做咩啊？你啊？喂阿妹，做咩啊？落去打交落去打，冇喺度啊？邊人打交啫？唔係嗰啲叫咩？影相啫嘛，影相。喂，幫你影下個位。得啦，得。唔使生，唔好生。唔好生啊！仲話你啊，同我哋師講啊，話我同埋咪散咗啊，就嗌你啊，你成班唔坐啊。我有講過咩？嚇？咩同我哋講咩啊？坐佢又問佢。你有冇同佢講過啊？冇。你冇同我講過？咪有，我同佢講過。你做咩執頭唔睬佢啊嘛？我哋幾時講過唔睬佢啊？嚇？有又話冇，我唔開水啊！咁乜柒啫？咁乜柒啊而家？咁大隻閪嘅嚟㗎，你阿媽做閪都要叫做閪啊！大聲啦！閪叫人咁撚閪串嘅，乜臭閪？咩冇閪啊？我係大隻嘢啊！唔瞓啊？玩拖咯？冇啊，唔瞓啊！你個樣已經話咗俾我哋聽喎，玩喎！唔係啊，單挑啊！我冇啊，都冇話到。你冇玩冇啊？你個樣已經俾晒我哋睇啦。如果我屈你嘅，你可以同我哋陳生講。我屈你講嗰啲嘢，紙巾啊！你可以講閪晒出嚟。我有冇屈過你啊？全部都係你同我講㗎啦。咁閪咗去做嫌仔啊！嫌女啊！反骨仔啊！嗬，反骨女咯。口震啊！你癲你食下我？使我先去攞住支咁。咁熟啊！你阿媽閪鑊鑊出嚟，有冇俾到錢啊？第一晚已經冇啦。你再俾佢打嘅。冇錢，幫我買第一晚我叫嘅。之後咧？之後俾10蚊佢啊嘛，都係有錢打啲嚟，你竟然話冇錢俾？摩托啊，得翻5蚊咋？幾多錢啊？我真係得翻5蚊咋？打摩托嚟咯，都係。你女仔之家帶咁少出街買條咯，都唔夠啦。屌你個閪啊！咁你作到嘅5蚊一個啫嘛，服咯，5蚊咋？你有喎？你有邊個咩？1蚊一個俾你睇下嘅啊！好啊，嚟啊！除咗。除啦喂。